この番組はご覧の映画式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す。好，又嚟到亂翻兄弟。今日咧有一個好特別嘅狀態出現咗。今日係我哋嘅 Halloween Special。好，有啲咩咁特別先？今次我哋玩今次嘅玩法係咩啊？今次就係攝影全部出晒 pose， 跟住我哋 pose 幫大家拍咗。哦，咁即係所以咧，其實今次啲攝咧係會影相嘅，跟住啲攝咧就今次係做 coser， 啲 coser 今次咧就幫我哋影相啦。咁樣介紹下自己先啦，介紹下自己。由左邊開始啦。哦，我係版本日常嘅趙卡神，明夢。係，咁我都得。我係做呢個動漫嘅 Mikey Kenji。大家好，我係松鼠蝴蝶人，係意粉。係，我係貓屎，今日水柱嘅富方怡。我係木頭，今日係小貼家嘅化妝師。我係車車，今日出嘅係電鋸人入邊嘅 Red 姐。講嘢嘅你。唔中意講嘢。好，咁啊，今日特別嘅地方係咩咧？特別嘅地方就係今日 cos 就做攝影師啦。咁我哋平時做影相嘅，今日就俾人影啦。OK， 咁好期待我都，好似頭先化妝都差唔多搞到成個幾鐘頭。應該接近2個鐘㗎。2個鐘咁耐咩？有啊，差唔多。你睇你認得到貓攝嘅話，我話咧，我有2個分啊。係啊，我個妝就係車車髮嘅，我個妝就係車車髮嘅，你嘅妝就係影夢。係啦，佢髮嘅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去影嘢先，咁啊再同大家講之後影完嘢嗰個心得係點樣？貓你好善用佢。喺度。我其實我覺得我投入鏡都 OK。咁樣咯，其實重點係 Kenji 啦。係啊，因為嘅重點。我都咁話。點解係重點係我咧？化妝啊嘛，唔係咩？喂，你唔好放過佢喎！佢義勇喎，佢今日佢唔係扮女人喎。Hello， 咪就係咯，太過分啦，實在。咁拗啫，咪先？啱。啱。OK。好強嘅意志力。即係喺我眼裏邊睇你嘅時候，我嘅望住跟住點你個鼻，好似變魔法咁樣，篤你個鼻。散光幾度？係啊，散光。 300。我有啲。梗係有啦，我有戴過嘅。你呢個腳眼化妝係咁㗎啦，同埋不得之外啦。可以化住其他地方嘅隻眼。揸唔到唔係。做咩事啊？你甩咗隻眼啊？唔係有啲視網膜脱落。瞓得太少。唔係應該有啲。咦？咪好似化一邊妝冇化邊妝咁樣嘅？係因為未化另外一邊啊。唔得，有啲係一個光。你另邊埋啊2000年之後。幾重下？咩啊？我個水其實幾重下？係啊，幾多 kg 啊咁？呢個算輕啦。點啊？車車影相影成點啊？我隻手好攰啊！有冇？要唔要打先啊？兜翻嚟嗰個顏色。兜翻我個眼。2000年之後。好，我做咩？繼續做乜啫？
好多心事，如果應該係一種天賦。好多心事。都係咁碌成碌去我啲波波度啫。依家有㗎。好裝嘅。我其實真係唔使黐雙眼皮。望刀貓望刀，正側側面咁樣正側個頭正側面。你先拎去嗰邊。你我呢個正側係成個身啦，定係個頭？對嘢，哦，Benny 嗰啲。全貴價。我你望刀嘅隻刀，但係你隻眼要，你隻眼可能要長多啲眼，你耷低少少啲眼咁樣。睇背面。你哋俾個乜嘢？係咪望鏡頭？你可以試下一張唔望鏡頭。嘥你都知攝佢幾攰，因為雙下巴係黑你。這張咪啱喎，其實呢個 angle 啱喎。這太強！好，咁啊都玩咗差唔多成個幾鐘。咁啊，我頭先就阿車車主要係幫我影啦。咁樣你第一次做攝影師有咩感覺？我覺得首先就係攝影機真係好重，係我部特別衰啫。同埋佢個鏡頭有咁長嘅，啊，有就覺得攝真係好辛苦，carry 咁重嘅嘢舉死人。唔係，其實咧可以有得選擇嘅。不過今日我冇俾選擇你啫，我俾翻我平時我嘅專用炮俾你去玩。係啊，俾你感受一下平時我係點樣幫你影相。咁我自己啦，我頭先俾阿佢影啦，我覺得我開始要戒掉咗個唔同呢個 coser 溝通嘅狀態，因為我發覺咧，如果我真係唔同 coser 溝通咧，即係今日到我俾人影啦，係完全我唔知佢做乜嘢。佢好迷茫。係啊，我好迷茫。我咦你影完未啊？喂，下個 pose 擺咩啊？喂，得唔得啊？角度掂唔掂啊？影完未啊？我不停喺度重複呢個狀態，所以我覺得大家溝通都好緊要嘅。咁頭先入翻嚟啦，我就見到你哋喺度玩啦。咁講下啊，呢邊嘅狀態點樣咧？義勇傘，我係主要幫義勇傘影相嘅蝴蝶人。頭先作為一個唔成熟嘅 coser，義勇傘喺鏡頭前面擺 pose 嘅時候，眼神有相當多嘅閃避啊！就係作為一個攝嘅話，指示要好清晰話俾義勇傘聽，究竟佢嘅眼神要望邊度啦，動作要點擺啦，下巴要抬高定係耷低啦，然之後唔好駝背啦，耷低肩膊啦，然之後動作要有張力少少啦。所以作為一個攝對 coser 嘅溝通係好重要嘅。係啊，即係我都有幫佢。義勇傘。好啦，即係佢今日嘅所有都係我俾佢啦。主要係覺得好多干擾。忍笑啊，知唔知啊？影相要忍笑。冇錯。
你唔忍笑咧，我又影唔到啊！你又成油燈啦，全集中，全集中，集水之呼吸。 lucky 咁你同佢哋兩個一人主義，頭先就你幫佢影相啦嗰啲，係啊，成個過程點樣？哦，今日體驗咗咩叫做自動波曲，我哋係啦，咁所以全靠佢讀心喺度幫我影。哦，咁好嘅咩？超簡單，係啦。哦，係喎，因為佢係讀心術喎。係啦，讀心術嘅呢個識得。基本上我哋合作嚟影嚟嘅咧，發現一樣嘢係，我點解要用手機自拍多過用相機自拍？我真係呢個就重點係個內容，係啦，玩得開心。哦，OK。我見你落在其中喺出邊開始玩嘅時候，你都停唔到咯，見唔見到？誒，玩係冇錯，係啊個但我性就超好期玩。待係波叔啲相。我都話阿波自從今次之後可能會咁應該係會識波叔。諗下先。唔係佢可以出嗰個話教練我想打波。我嗰個安西老師。安西。好正喎！我想打波。我想玩呢個。係，我都想玩呢個。我呢啲叫做邊生攞錯邊有用。好，咁啊，今日我哋玩得好開心啦，咁啊，期待我哋下一次再有啲乜嘢嘅互相嘅一啲改變或者玩法啦，咁樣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到呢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拜。